好，今日嘅 run 2島嘅 run 地點係 Antara Kapi， 靠近烏魯音，喺度開始吹好大個風啊！因為遠嗰度咧 Shah Alam 嗰個方向開始落緊大雨啊！一路吹緊過嚟啊！嗰度都係天黑黑，差唔多就係吹到過嚟㗎啦。希望你停啊！如果唔係就辛苦走咗，好大水啊！好啦，多5分鐘3 run。好，呢個就係 first check。而家大家揾緊紙。尋日走咗一輪 TTDI 8 K 幾9 K， 而家有少少硬地啊腳。等我行下鬆啲就可以追佢哋，唔係擔唔起啊！仲未有紙喎。揾到咗。後邊仲有堆人嚟緊。嚟。好，開工。好啦，而家係6點半，開始入巴。行咗2個 K 幾山路，仲未見到 waterfall， 但係我睇相 waterfall 好靚啊，應該喺山入邊喎。一路聽到有 waterfall 嘅聲，但係仲未見到。咁我前面係阿勇，阿勇前面係 Otto Man。好，繼續追，爽！好啦，俾呢度開始上嚟，走咗一段石仔路。今晚集喺度有 check in， 啱揾到 check， 好係時候鬧啦！按低！哇！啲霧水幾靚啊，山頂啲霧水一流。依家係3 K 出啲，走咗6點43分，揾到 check 啦！海龍王嗰度嗌咗，好靚啊！有得走下啦，呢度應該會上山頂嗰間獨立式啩，好靚哦！好，係咁先開工，成身汗，爽啊！好啦，waterfall啱，仲未到啊？上樓啊 ？OK， 咁就繼續行啊！我收到順住呢個waterfall啊！下低仲靚啊，係咯，睇到呢度。你有走過喺度？睇到咗一個石鼓，我哋影嘅就係呢個石鼓應該。喺呢度。呢個就喺上邊。睇到佢。呢個石啊，好，翻落去影啊！哇，呢粒石鼓好大粒啊，好靚啊！一路啊，靚景啊，爽啊，世外桃源啊！一路啊！好啦，呢個就應該係靚路啦，翻嚟喺度。我哋正話喺上游，慢慢行落嚟，到呢度就係爬翻上去啦。喺度翻啦，幾樓啊？安倫 ，OK， 我哋先，拜拜。跟住翻嚟喺度，呢家係1個鐘07分，應該有4 K 幾啦，差唔多5 K 啦，喺度走翻去啦，啱夠喉啊，點先？嗱，waterfall 上到頂就呢個榴蓮巴。又睇到遠嘅江巴夢，我哋嘅車就喺嗰度附近啦。好啦，而家走翻落去，應該半粒鐘搞掂啦。而家係7點16分，走咗差唔多5個 K。好，係時候翻屋企啦，瞓
Home Trail 好係啊！呢個巴出嚟呢度靚路啦。啊！呢度應該係 Home Trail 啦，印字翻。依家係5K 幾，7:21，睇翻你幾點啦。好啦，開工啦俾我。嗱，呢啲咪叫做濕晒咯，爆汗咯。我今日嘅 run 都唔係好長啦，呢個係6K 幾嘅啫。6K 幾啊？我而家揾埋食叫啦，因為我個標係5K 幾嘅啫喎。咁我咪仲少？聽啦，翻到啦。聽啊！就係嚟個 intro。咁我唔使天黑，冇用到電筒，咁我唔使測電，下個禮拜再嚟過。好啦，翻到啦，1個鐘33啫，6.33K。分手呢幾點？7點，7:0幾啊，應該係啊，係啦，輕鬆啲啦。翻到啦，唔使用電筒，靚啊！啊，見到 hea 咗2路，靚 ，good run，good run， 好彩啊！俾我有得休息一下，尋日走到好攰啊！哇，靚啊靚啊 ，good，好，哇，好靚嘅帽啊！係，食下生果先，靚 ，good run 啊 ，recover run。尋日走到好長，今日可以嚟扣一下。啊，手尾粉，咖喱雞，哇好，紅豆水啊，靚，我食咗個西瓜先。好耐冇見啊！好耐冇見，係咯。你係西灣啊？西灣。哇，好多人啊！哦，爽！出咗嚟就係最爽噶啦！呢，等人沖翻個涼可以嘆下世界，吹下水。好啦，今日嘅 run 就到此為止啦，非常之 good run 啊！靚啊，新地方，好用心啊！我哋今日嘅 hea 啊，開咗一條新路俾我哋走。呢度我係第一次北嘅，走咗20幾年。啊，高佬靚！啊 ，BD 翻緊嚟㗎啦嗬！啊 ，BD 後邊見到咗。好啦，今晚安全翻到啦，大功告成啦。好，下個星期見。